我就真真正正示範咗，即係大家可以記住啦，呢個真人例子啦，已經證實俾大家睇就係、我係272將啲放咗272去換咗1888嘅，咁我講到明就係話，我唔係唔睇好272嘅，272整體嚟講我都係睇好，只不過我覺得1888更加好嘅。如果大家可以去睇翻嗰啲 YouTube 嘅272喺我心目中只係一個相對上冇咁好嘅，即係嗰陣我覺得冇咁好，因為嗰啲合營啊主營嘅業務而唔係sorry 合營同埋聯營嘅公司而唔係主營業務得，所以佢係俾我喺我心目中排咗一個second tier 或者 third tier，即係總之佢唔係我 top priority 嘅。咁但係我人嘅錢係有限嘅嘛。咁我所以嗰陣我想買多啲188，我點做咧？我就真係放晒272，咁272我放嗰陣個價就係2.5幾嘅啫，即係好坦白講唔係2.7幾有咁靚，即係呢啲位放噶嘛。咁但係同一時間我可能當我呢度輸咗賺少咗1成啦。咁但係188你見啦，我20蚊左右入咧，咁你就見我就賺成3成幾4成，喺短短呢幾日啫，即係個分別都幾明顯嘅啦。仲未計可能你拉翻勻半年後1年後可能仲明顯。呢個就係我想分享俾大家睇，就係你要做一個 decision making，你唔一定你唔使下都諗自己成本價，因為如果你用成本價嚟諗咧，我當272頭先你成本價係3蚊，咁你因為你唔想止蝕啦，咁你就錯過咗同一時間轉去1888嘅機會，咁呢度就係呢度又賺翻幫你賺翻3成幾，就算你272三蚊成本價啦。你可能輸一兩成啦，一兩成，咁呢隻你可以賺翻，但係如果你仲死坐272，你有機會賺唔翻。呢個就係我想分享最大分別，即係呢啲如果我有一日會教班或者咩，我一定會再講大分享，因為做一個 decision making 咧，盡量真係唔好諗自己個成本價，咁係冇用嘅，因為你諗你成本價係唔會對件事有幫助，甚至乎有機會阻礙咗你嘅係通常唔會有幫助，通常反而係會有少少阻礙。你真真正做得好，應該係考慮翻你有冇更加好嘅股票去選擇咯。如果覺得呢條片幫到你嘅，就快啲嚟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！